包，ready，fight。你打個雙反，跟住即刻攻擊，手攻擊，唔好變出分秒嗰啲夾。好似係兩邊反流打大呢個，我覺得連邊都會大，但唔知點樣打開。唔好擺定啊！擺定人哋知道你擺定就打其他地方㗎啦。JNU 嘅身份咁就係立晒過去，我就知道立晒過去。呢啲方先，呢啲方先，係啦，呢啲方先，呢啲方呢個唔係呢啲方，係捉緊隻手啊，打轉都係垃圾，唔係你係呢個係啦，攻擊先，呢個係咯，之後就呢啲方跟住呢啲方，擺呢啲方，唔好擺個雙排喎，呢啲方，係啦，係啦。唔好擺定啊！擺定條腰咪咁樣咯。唔係自己頭